晚安，晚安啊！大家好啊！咁而家我又再努力打下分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升到上去。咁今日嘅目標都係贏3場啦，希望可以。咁今日係幾開心嘅，去咗打個店賽，跟住雖然第一場就輸咗，但係抽獎中到冠軍禮包，咁都幾好啦。即係最貴嗰4張中唔到頭3，但係中到第4，中到鐵血嗰個女人，即係中唔到力奇靈根特同埋拉克士，但係中到女人都 OK。即係我哋做人都唔可以太貪心，同埋抽獎中咁都 OK 啦。咁嚟緊個環境就會話冇快攻，咁但係對我冇影響，因為我本身都冇乜點落啲針對快攻嘅卡，我哋都係順其自然。呢個起手要 keep 啦，換咗就會鹹。希望我哋而家1、2、3、4咁拍先，係啦。對面都唔係快攻，即係可能都想適應下新環境。哇！呢係有操作嘅可能性啊！對面鐵話斷咯，定我直接巨人殺手算啦，唔好搞咁多嘢。係啦，其實可能係會後悔嘅，但係暫時咁樣打住先。咁下個回合我哋有操作嘅空間啊，即係可能抽到刺外或者抽到隻2，跟住就拍2隻。哇！3日月睇唔透，佢會唔會撞我啊？唔會。咁我就唔會慳嘅，我自己就直接交2張解噶啦。即係你叫我賭咧抽1，跟住睇下係咪刀然後變身咧，我又唔敢嘅。但係其實點講咧，即係可能我真係抽1跟住撞咗就算，因為下聽可以用空勢機拉，但係唔知啊，好尷尬，好似大蝕喎而家咁樣。咦，咁又好似 OK，抽牌先。巨人殺手呢下有少少尷尬，即係我哋而家係大輸啊，因為佢3日月加太多，即係好核啊！啱啱又抽咗1張，其實係啱啱係打錯嘅，可能係要我哋而家好大壓力啊，所以要抽，即係要睇條血可唔可以救我哋啦。哎呀，咁呢下唔擋啦，呢下一定唔擋啦。哇！咁呢個世界就開心好多啦。唔知對面會點揀呢？咁樣 OK 嘅。哇！馬克哥搞乜鬼？點講呢？有啲尷尬。打咗隻太刀先，跟住再研究下，係咪呢？定係我？其實我照賭都冇事，我覺得。我哋就係賭佢冇傷害雞，就係咁 firm。咁而家大家4換4啫，佢台面7支牌，我有1、2食狼王，都係一口啫，一口 OK 嘅，一口 OK 嘅，食狼王係 OK 嘅，未去到大鑊嘅。小鑑，諗下先。諗到啦。
直頭重錘出擊啊！直接打頭，跟住就減攻狼王，巨人殺手算啦，係啦。咁呢下就四攻打頭，睇佢擋唔擋？擋，擋就表示尊重，解埋，唔好鬥氣，再打頭。哇！咁就輸啦，佢背包解我，對面條血好勁喎。呢下可能真係唔應該打頭，或者下一 turn 先打，跟住我空洗機拉。好似都未死，睇下有冇奇蹟啊？係冇嘅。而家又要睇下可唔可以抽到命運，或者抽到啲 impact 嗰啲救世。唔係對面可能冇 blocker 嘅，我哋其實有機會贏嘅，係我哋有機會贏嘅。佢打多個人，跟住我可能打個飛鳥陣，跟住抽命運就贏。哇！狼王，哇好痛啊呢下！佢可唔可以唔好？哇，冇得打喎，咁屈，抽牌先，冇啊，唉又要睇血跳啦，輸啊呢鋪可能。對面條血拯救世界，我哋冇希望啊呢下。拍個籃有希望，但好似守唔到個希望。彈咗銀彈先，跟住解呢隻，睇佢擋唔擋。輸咯，除非美男咯。對面係太順啦，佢三張三日月，跟住有兩下抽，點同佢玩？哇！又有馬克哥，好癲！大家都係紫白嘅話，佢呢套係比較針喎，我冇乜贏嘅希望。講真，係啊，輸咗咯。血跳嗰個背包太關鍵，嗰下可能唔應該打，即係要忍一個回合先打。嗰下咁樣死咗係好慘，冇機會。但係你冇理由因為驚對面血跳背包而唔打㗎嘛，所以就抵輸嘅，抵輸抵輸抵輸。有啲可惜呢鋪輸得，打得唔好嘅，可能係打得唔好。佢嗰下巴巴托斯抽完之後仲可以太到巴巴托斯，真係冇辦法。即係佢起手兩 set 三日月咁阻止唔到，太順太靚。哦，哇！呢場有啲關鍵咯，贏咗就可以打返佢落去。呢個起手唔緊要啦，雖然其實係 OK 嘅，如果賭其實係可以要嘅。誒、
唔知佢會唔會 keep 2122？唔會，應該要慈愛抌張優雅咯。哇！慈愛抌優雅可能俾人打到爆，黐線！應該要換咯，換咗就起手兩個飛鳥真喺個血入邊。哇！爸爸冇得操作，等輸啦。我有魔力，但係佢肯定有太刀啦。即係網上打呢啲人一定係超順嘅，準時太刀喎，吹佢唔着。可唔可以冇啊？我巨人殺手，我好老實嘅。OK，感謝。喂，黐線，又有3日月，係咪弱智啊？咁都好啲嘅，OK 嘅，可以接受。咁你當我巨人殺手殺到2張卡可以接受嘅，係可以接受，可以接受，可以接受。即係大家而家 hand 數差唔多，哇！早知唔擋啦，有基拉。但係呢下係唔可以鬥氣攞奧黛麗咯，唔係會輸，唔係奧黛麗係慈愛，因為會輸。即係下邊我哋一定係要做3+2咯。當然你可以攞奧黛麗，跟住你搏對面會出傻豬拎，跟住俾你解，但係我唔會咁樣搏咯，咁樣搏係冇意思嘅，係定係3+2，跟住就非常正經咁樣拍3+3，再打頭，老實一波。哇！唔知咩事，但係應該係可以忍嘅。我哋嘅牌係唔差嘅，雖然佢抌咗狼王，可能手上又好靚。哇！簡攻，懷疑又係嗰隻 X 啊，解我呢隻，但係都要俾佢嘅，係啊，你冇得唔俾佢，佢就係有，你吹佢唔着。又有爸爸，我冇得解喎，今次食一下先。4血藍冇理由唔食啊，冇操作空間喎而家。呢口要擋一口係合理嘅，掙扎下先。真係冇操作空間，仲要俾佢賺咗，笑死。對面有冇？我冇，有喎，但係冇㗎，都係要咁樣先有得贏，係咪黐線？而家有咁多人，我哋個墳冇嘢拉啊！最大鑊係，全部都係人。為今之計就要食2血咯，睇下呢度可以跳啲咩俾我哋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哋一定輸。哇！點算？其實唔使擋啦，係唔使擋，唔使擋，真係唔使擋。我要食1血啊，睇下可唔可以有好嘢。如果唔係，真係冇機會。反正我會用基拉舐呢隻，跟住拉翻隻波卡上嚟，食1血，睇下有冇好嘢。冇嘅，又未輸嘅，掙扎下咯。哇，好癲喎！有背包，真係唔俾機會啊！點算啊？哇，坐埋謝哈特黐線。都仲有得操作下嘅，未輸咯。復活，係
咁跟住佢打血就擋啦，打命運就再思考下。佢狼王可以射啊，一二三四五啊，佢自殺一隻啊，呢下有啲勁喎，擋咯。唔係應該係一定會死嘅，但係睇下點樣死嘅。係咪唔可以唔擋引佢？因為我就算擋晒，譬如擋呢隻啦，跟住佢再咩我都係守唔住咯，感覺上係咪啊？食咗先睇下咩料。頭先可能已經要食隻3嘅。哦，狼王咁吹佢唔脹，但係食隻4可能係好事。嗱，咁又有得掙扎下喎，講真。佢可唔可以擋啊？佢唔會㗎啦。點解啊？咁我咪可以執命運咯。可以執命運就唔同玩法喎。可以執命運，我直接佢會擋啊。佢有冇仲有得射？有得射1喎，即係解唔到狼王啦。解唔到狼王，我拉返出嚟算，唔緊要。我哋仲可以掙扎嘅，定係佢連射都唔射慳返？佢射啦，射係冇理由唔射。呢下要接咯，即係呢下要俾佢打，跟住用呢隻打咯。我哋下廳有嘢拍，唔拍呢隻再拍多隻，係。佢狼王打就擋。哇！正義真係有啲小煩，唔係講笑。輸就未輸嘅，睇下抽咩咯，都係少少尷尬啊！我哋隻刀唔肯出嚟咧，俾佢大舐咗好多下。佢都用飛機擋㗎啦，所以冇所謂嘅。哇！兩隻正義黐線，神到傻。咁呢個打一下先咯，解一拳啫。條血可能頂唔住，睇下慈愛有冇得做嘢先。有，應該要慈愛咗先，但係都唔緊要。唔係因為呢下係唔影響嘅，我覺得。我哋我哋就係要簡單地掙扎。冇刀喎，黐線！即係本身我係諗住拉隻劍脈，跟住拍魔力咯。而家係輸啊，要睇個勢。我哋就係輸冇劍脈咯。即係對面係超級順，我哋係卡到傻豬咁啊，一定要輸。睇下佢肯唔肯打我哋隻正義咯。唔係等我哋隻命運已經輸到傻咗。哇！連減2攻。
可能坐埋馬克再大搞吓，咁咪擋咯，一定擋過喎呢拳，有咩陰謀？太刀嗰啲係咪？唔係，其實死硬㗎啦，點都食三拳㗎呢個位。哇，好屈啊！咁呢下就唔擋啦，呢下一攻，我睇下可唔可以抽 P 西咯，我就三隻啊嘛個分鐘，呢下要食，睇下有冇奇蹟 Impas。我哋都仲係未見到刀脈喎，我哋呢鋪係誒擋啦，呢下係擋硬㗎，咁咪等佢打隻命運咯。你都預咗俾佢打㗎啦，講真。打隻命運，咁條血起碼唔輸先啦。跟住佢正義睇佢打唔得，哇！佢唔俾機會喎，執命運，執命運都冇用，佢又拍怪。我哋冇刀脈，冇得打喎，四隻沉底。啊有啦，但係應該已經輸咗。睇下有冇尾攬咯，應該輸㗎啦，因為你打咩嘛？你打四拳啊嘛。咁呢下擋咗先咯。我哋係有機會尾攬嘅，我哋一隻攬嘅，唔怕啊！一定要尾攬先拍啊！連續兩隻攬咯，實得㗎，都冇機會。咁我哋就冇辦法啦，咁啊輸咗咯。只能夠講呢個牌順係要輸，即係我哋咁樣四隻劍沉底係唔會有機會咯。對面可以狂爬兩呢，我哋命運冇牌賺，咁啊個分數連打咗兩場都跌，知噔噔噔噔，哇可以覆桌啊！呢鋪可唔可以好啲啊？keep 咯，打佢就密腰冇用㗎啦，但係其他可唔可以有用？哇！頭先就話隻劍唔嚟，而家就俾兩隻你。哇！三日月都抌啊，個手牌好靚，黐線。照拍藍嘅唔會諗嘅。我哋而家喂又藍接藍，咁抵輸喎。即係咪因為我唔相信條血咧？覺得所以就要咁樣懲罰我。冇操作空間，又太刀定係三日月咧？直接太刀。咁我哋一定要抽到慈愛或者抽到突擊高達先有得救咯，黐線！一長期唔俾機會係唔知點打，講真。
咁冇喎，N turn 咯，N turn 彈咯，唔係佢唔俾機會啊，又要蝕牌啊，黐線，即係佢兩鋪都可以起手太刀，再加巴巴托斯，仲要幾隻，仲有3隻月，咁你點阻止到呢個遊戲個玩法咧？係咪先？我要求唔高啊，要求可以慈愛或者突擊高達啫，都唔俾。好彩有 P 西彈咗，唔俾佢抽牌。大家都係蝕輕蝕到傻啊！嗱，我而家9輕，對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對手係9+2啊！咁可以點打？跟住佢殺死呢度，佢就唔再出巴巴托斯啊！但係唔緊要，我哋有命運。最痛苦就係咁咯，即係你個牌係有得解嘅，但係佢唔俾你抽到咯，然後俾你屈死。真心係唔識打呢啲位，冇操作空間，亦都唔識操作，可以點做呢個位？不過下個回合準備命運㗎，所以可能即係蝕住解都要咯，因為太多機啦個問題係變身都叫可以接受嘅咁樣，睇佢會點做啦。即係到我有劍啦，佢又唔俾我斬佢啲巴巴托斯喎卡手，即係明明佢已經冇擋噶啦，都要咁樣懲罰我，咁可以點啊？又有啦，又有太刀啊，3日月嗰啲啦，肯定有，係咯，又有第二張古身，又有太刀，誒冇喎，尷尬呢個位，可能要擋，可能要擋，唔知對面會出咩？我而家需要嘅係可能係橫低嗰隻，嗱呢下就可以賺啦，可以少賺啦，叫做係咪黐線㗎？呢下就要俾尷尬，咁冇喎變身咯，你都係逼我變身啫，係咪想我變身完之後就出巴巴托斯嗰啲啊？都係㗎啦，睇個勢。咁呢兩血肯定係食狼王死，謝哈特，堆咗3日月同埋 X 啊，即係堆錯份。佢敢唔敢打？唔係我哋個墳冇乜好嘢講真，但係佢可能係成手都係巴巴托斯，好似彈咗2隻係銀彈，即係唔俾機會啦。唔俾機會就抽一下牌睇下咩料先。
唔理啦，直接節奏拉到最大啦，拉命運啦。其實應該可能要哇，咁點打啊？又血跳藍，系統係咪要制裁我啊？即係想我跌翻落去啊？佢唔想個遊戲太冇懸念。冇啊，輸噶咯，一嘢打落嚟，仲可以減我一攻，黐線。係咯，唔俾機會咯，系統好殘忍。背包。對面仲有冇得射啊？冇啦，對面冇得射啊，冇得射就又有基拉，又好似唔同講法，係咪？但係好似都要輸喎，呢個 hand 都密打一下先，睇有冇機會。佢擋啊！佢擋咁就要解咯，解咗可能有一線生機。拍個藍睇睇，咁就好似有得打，仲未輸晒。佢冇得射啦嘛，佢鐵華團冇得射，佢都係解開一隻啫。但係佢可能有3日月拎，有啦，肯定有。忍咗咁耐，解晒2隻，跟住再出一個太刀之類，解咗阻止唔到。即係最慘就係用咗密腰夾硬彈2隻巴巴托斯。OK 嘅，OK 嘅。我只可以講未輸咯。咁佢唔敢打，唔敢打即係要擋，咁我可以打頭。睇下抽咩咯。總之我唔俾佢抽牌，我仲有一線生機。黐線，又有基地，又有慈愛，4張慈愛點跟？定3張？3張啫，3張啫。即係佢係最順嗰啲牌上晒手咯，即係卡手嗰啲唔上手，好屈。喂，又有巴巴托斯點跟？喂，大佬佢3張巴巴托斯喎，要乜有乜喎，黐線。咁呢個遊戲玩唔到落去喎，會唔會擋啊？應該唔會啦，係咪啊？佢唔想俾我執嘢嘛？嚇擋啊！擋就唔係咁講噶咯喎，呢個遊戲都係要解巴巴托斯，你冇可能唔解。咁就睇下可唔可以有奇蹟啦。
其實我係佢，我應該會唔擋咯。我唔擋，跟住你俾我換士，跟住全部打頭，或者睇下可唔可以有太刀嗰啲。係咯，我唔明點解要擋，擋冇賺啊，好似。跟住佢有第三隻狼王，就係咁屈。未輸但係就輸咯。佢仲有機會有得射啊！佢遲我有得射啊，大佬。會唔會俾個人我？俾個人我，但係好似冇乜用。應該抽唔到命運，定可以有奇蹟咧？抽到命運有得打，但係佢仲可以射多下咯。佢應該會射，係啊，佢會射。佢仲要最後嗰關頭拖咗正義喎，黐線。誒，咁都 OK。啊，咁佢射咗，我係咪應該要？我係咪應該要？唔係，如果想絕定反擊，就要留翻飛鳥真咯。然後再舐呢張咯，係啊。你要咁樣先可以將賺牌去到最極致，先有一線生機。咁佢就算用飛機解我，佢都要打我2血，我仲有少少機會。搏佢呢張抽廢牌，抽隻藍或者咩？嗱，咁就有機會啦。終於到我屈返佢啦！哇！哦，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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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呢個輕冇事。打咗一後先，一定係命運高達㗎啦。咁我哋就唔理3721啦，我哋直接打啦，跟住再拉一隻命運出嚟。咁跟住就睇下會唔會佢抽廢牌啦。我哋有得終極逆轉嘅美男人，冇事。我哋啲人死得七七八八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人啦已經。點解巨人殺手？吓？吓？黐線啊！咁真係輸噶咯喎！如果咁樣，又未輸喎，又可以親襲喎。佢一定係神抽到巨人殺手咯，低能。佢會唔會再抽多張正義啊？黐線，咁樣輸真係冇計喎。OK，呢下照打噶啦，打條 link 俾佢都要接受。冇事，兩張牌有 link 我咪輸咯。咁啊叫追翻啱啱個局，哇背包。
背包即係冇拎啦，即係安全啦。謝哈特唔影響咯。好，再見。不過佢都覺得我處㗎啦，我條血好似出咗2定3個人，即係佢永遠下下拖咗咯，黐線。呢場係我覺得值得睇嘅死鬥嚟講，我出咗2個人，因為我血攬出攬啊嘛。佢係每一下都拖咗到最重要嘅嘢咯，黐線。咁我係輸2鋪贏1鋪嘅，個分跌到傻，跌咗15分。